唔知道你練琴嘅時候咧，有冇呢個壞習慣咧？就係望住左手，望住指板。你可能覺得咧，我望下，我冇乜嘢緊要嘅，唔係好影響嘅。但係其實喺你望嘅時候咧，你係不自覺嘥咗你嘅注意力。應該要聽嘅時候，你冇去聽，你係用眼代替耳仔去同你練琴。咁呢一樣咧係好大件事㗎。你越係去望嘅話咧，你係越係依賴咗呢一樣嘢，係會越係唔想聽。你嘅眼可以望一埲牆，你可以望譜，你可以望地下，你可以瞌埋隻眼，但係就唔好長時間喺度望住。我想問啦，小提琴指板上面有冇乜嘢記號可以俾你望咧？係冇㗎。如果係有嘅話，亦都唔可靠。你嗰個點其實代表啲乜嘢咧？你係唔知嘅。你喺度望，你又要望譜，又要望指板，又要望譜，來來回回嘅時候咧，好容易係嘥咗好多寶貴嘅注意力。所以如果你望左手嘅習慣，尤其是係初學者嘅話，請你唔好咁樣做。